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！又来到天童的时间呢，我是王正祥，另一篇呢是潘先生，一篇呢蔡先生。今日要教大家人的运动呢是刺激导演，请乡亲呢共下来做。今教大家人的运动呢是伸长功法，伸长功法呢，我哋首先呢两只手并下来，我哋呢脚打开来，同我哋肩头头发。哎呀，个动作呢是蛟龙戏水。我哋呢两只手呢合手来，搓手来，搓手过后呢插喺我哋呢腰嘅項，我哋呢腰嘅項吼，第一下呢我哋一轉嘅時節，我哋呢企啦下先鼓一下，鼓下來嘅時節，我哋吸氣，都是吸氣，吸放起來過後，我哋轉腰骨，轉嚟到右邊，我哋對我哋呢企啦下前下去，腰骨前下去。前下嘅時節，氣頭吐出來，我哋停對我哋嘅腳延伸，轉得到前面，再向另一隻腳轉下去，轉得到另一隻腳項。到另一隻腳項嘅時節，記得我哋嘅延伸，我哋嘅手棍，同樣表上嚟，對我哋嘅頭拿放向起來，頭拿放向起來。頭拿放出來，延伸打出過後呢，表送嘅我哋那延伸表送，我哋那延伸到轉過來，再一次同我哋那氣頭吸包來，吸包過後呢，我哋轉左邊，轉後誒對我哋那企啦下去，我哋那腰骨前下去，前下嘅時節，我哋那頭拿順頓延伸嚟腳項。墊板鉗墊嚟到另一邊項，墊另一邊過後呢，我哋對我哋嘅頭拿項綁項起來，綁出來過後呢，我哋嘅延伸打出來停一下，我哋嘅腰骨表上來延伸自然都會轉到轉來，我哋左右旋一次，在做嘅時節記得我哋企啦下表上一下，同起頭包來。頭部轉右邊，轉好勢對我哋企啦下腰骨項表下來，我哋起頭吐出來，起頭吐出來，我哋轉嘅時節，我哋轉喺多呀，中間嘅時節，我講我冇起頭一樣，我哋墊嘅時節再吸氣，吸包來，我哋頭拿當向起來嘅時節，我哋再吐氣，起頭打頭包來，吸包過後呢？我哋延伸打出來，表送嘅時節，同氣頭再表出來，坐到對右邊上下去，更加呢我哋一轉左邊，我哋左右呢那算一次，我哋氣頭頭包括我哋下去嘅時節，同氣頭吐出來，我哋墊嘅時節繼續，氣頭吐，我講我氣頭蠻長嘅，唔怕我哋多一些時節。我哋可以吸氣，放向起來嘅時節，再氣頭吐出來，延伸打出來，我哋呢那表上來，腰骨表上來，我哋都可以延伸到非常。更加呢，我同觀眾朋友講啊，我哋做一個分解動作，也係腰嘅功法。腰嘅功法主要呢，按摩到我哋呢氣頭吸嘅時節。我哋呢故事愛吸包來，吸包時節我哋講啊，我頭起頭按包我腰骨，我哋前嘅腰骨無法吐包，都係按摩我哋呢腰骨時節。記得我哋起頭包時節，我向右邊轉嘅時節，我轉過來，我起頭所以唔好對腰嘅哦，唔對腰嘅按嚟下去，我哋會鋪背。我哋呢腰會凹到，過來我哋按嚟下去嘅時節，我哋一兩個手棍，我哋起頭包我轉嘅時節，我下去嘅時節，我哋兩個手棍唔可以按嚟哦。我哋兩個手棍係按嚟嗬，邊嚟講啊？我嘅腰骨，我嘅手冇表送，對延伸冇講骨，冇過強送，綁嘅輕輕，我哋呢兩個手棍嚟表送嚟。轉嘅時節，利用我哋呢延伸頭拿啲嘅轉過來到中間嘅時節，我哋呢下轉按摩嚟。一般我哋做嘅時節，我哋下轉按摩嚟。
变咧会压到我哋咧僵硬，我哋咧下嘴牙喺我上去，我哋咧僵硬會壓到，所以我哋咧下嘴牙也要豎下來，我哋咧頭腦都順順地變下來，安尼好。啊，到有時節，我哋咧輸球唔好安尼，安尼我哋咧眼神會過痕，無法度變鬆，我哋咧輸球變鬆來，轉來另一片嘅時節，啊，我轉來另一片咧，我放起來，記得。放起來時節係對下頭腦，我哋咧一隻頭腦，安尼我放起來，唔好對下嘴牙喎，下嘴牙我放來樣咧，會變安尼，也看到下嘴牙我，唔下嘴牙我放來，安尼我放來，我哋咧僵勁會壓到，所以僵勁壓到我哋咧眼神會冇爽快，所以我哋放起來時節唔係對下嘴牙，係對下嚟好，對頭腦安尼好嘅時節，放放起來，眼神打出來。腰骨變鬆來，腰骨變鬆來，因為視線都會轉到轉來。我哋對右偏下去，左偏上來。啊，更加呢，對膝頭吸爆嚟過後，對左偏下去，左偏下去嘅時節，記得唔好對腰安尼下去，安尼會拗到我哋嘅腰骨，對我哋嘅腳啦下去嗬，腳啦下去我哋嘅肚臍。我對我哋咧腳啦下一隻，所以嘅動頓嘅動作，動頓動作同我哋咧膝頭，我仲係到我哋咧腰嘅方，安尼咧我哋咧腰嘅都有膝頭啲按摩我哋咧腰嘅，所以我哋按嚟做嘅時間咧，記得喺我哋咧頭腦、眼神，睇到咧過來也中間，在過來中間，記得我坐到要講啊，輸球唔可以安尼，下嘴牙僵硬唔可以安尼，我頭腦唔可以安尼。也記得嘅地方，我哋下嘴牙我輸球來，也輸棍呢我變鬆來。轉對另一片嘅時節，我坐到也有講，注意嘅地方，我頭腦放放起來，唔係對下嘴牙，唔係對下嘴牙放外邊嘅安尼，僵硬會壓到。啊，我哋係對頭腦也係好放，對頭腦安尼好放呢，我眼神放起來。啊，我僵硬都唔會壓到，唔會壓到僵硬嘅鏡頭，所以我哋注意，我哋要注意。啊，我親下去，我肚臍底啊，卡拉嘅時，卡拉下，都唔會講壓到我哋咧肚臍嘅情形，所以我哋要注意嘅地方係底啊，啊，我哋咧輸棍腔樣變鬆就好嘅，啊，我哋對頭腦放放起來。眼神放放嚟講，我哋咧眼神打出嚟，打出嚟過後呢，我哋咧腰骨變鬆嚟，腰骨變鬆嚟就會跪到轉來，所以我哋左右那做一次，然後呢記得我哋咧動作和按嚟做好，我哋咧腳啦下變鬆嚟，膝頭吸爆嚟，轉來時節，還冇頭膝頭還冇頭出來。我哋咧腳啦腰骨彎下嘅時節，膝頭拿頭出來；傾下去嘅時節，膝頭變下來，停頓我哋咧眼神轉對另一邊。啊，我哋咧頭腦放放起來，頭腦放放起來過後呢，我哋咧眼神打出來，打出過後呢，我哋咧腰骨變鬆來，眼神就會停頓嚟再過來啊。在我哋見下膝頭呢，腳啦下變鬆來，膝頭再吸爆來。我哋轉左邊嘅時間呢，安尼聽一下，我哋咧對我哋咧腳啦下變下去嘅時，傾下去嘅時間，我哋咧膝頭那變出來，變出來我哋眼神停頓嚟，頭腦停頓眼神行。我哋轉咧到另一邊嘅時間呢，我哋咧頭腦盪放起來。頭腦盪放起來時節，眼神擺出來，張張嘅，我哋咧腰骨那變鬆來。然後繼續我哋做咧，對我哋咧腰嘅，我哋咧身上都會有個好嘅一種嘅按摩方式。因為我哋咧腰嘅咧係儲存我哋咧水分哈，所以我哋咧尿淚咧都會對腰嘅排出，所以我哋注意我哋咧腰嘅個重要哈。
所以我哋咧做嘅時節，我哋天天咧唔是急，天天嚟做，眼神放鬆嘅，我哋都變回嚟去吼，天天嚟安尼，起頭我哋又喺起頭嚟吸飽咧，天天嚟吸飽嘅，轉搖佢過後咧，我哋慢慢嚟吼，沉下去，沉下去，睇眼神咧，停頓嚟行，轉過來。頭那放放起來，眼神打出來，那腰骨變鬆誒，我哋那會好再好。而家咧團隊我哋咧做連續動作，連續動作咧就記得我哋咧卡拉下一定要變下去，變下去嘅時間我哋咧起頭吸飽啦嚇，轉腰骨，對卡拉下去起頭跳出來。轉呢一片的時間，頭拿放放起來，眼神打出來，腰骨變鬆來，轉對左片。初到嘅動作向前學會嘛，喺學會呢，接下來我哋要揾個新嘅動作嘅樣，向向前向下停我哋嚟做。更加教他講人嘅運動呢係提膝固身，提膝固身嘅書寫呢我哋呢兩隻手強樣，嚇，但搓啊，搓手嚟過後我哋呢書寫搓手變喺我哋呢腰骨項，嚇。我哋搓一下腰骨，我哋呢腰嘅搓手嘅呢，我哋更加呢強樣，要同我哋呢右腳打開一些，打開一些呢，我哋呢腳呢同我哋眼神企到我哋呢左腳，我哋同我哋呢右腳彈開起來，彈開來時眼神呢沉下去。前排嘅時節係吸氣，腳掌呢踢出嘅時節，眼神天天嚟向後背，啊，也係頭氣，同我哋起頭跳出來，我哋嘅腳盤傾下去，變喺天嚟行，縮起起來，吸氣，再對前面落下去，打開來，啊，打開來過後，我哋嘅眼神變喺到我哋嘅右腳，啊右腳企穩呢，我哋嘅左腳。那天天嚟對切頭項調放起來，調放嚟吸氣，吸穩嚟，我哋咧腳掌踢出嘅時節，眼神向後背，哦，舒暢對腰骨，撐喺我哋咧腳盤沉下去，變喺天嚟下，佢唔係揾變天嚟，再縮放起來，再變下去嘅時節，我哋咧左腳變下去，我哋再打開來，啊，我哋咧動作係。重量咧，我哋啲眼神咧重量一定要企穩咧，企啦下坐穩咧，我哋另一隻腳右腳咧拉調放起來，調放嚟時，我哋同起頭吸飽嚟，啊我哋咧眼神凹下嘅時節，我哋咧起頭會喺腰骨後，腳掌踢出嘅時節，眼神咧向後背，手掌咧撐一下我哋腰骨，手腳盤咧撞下去。調放起來嘅時節，我哋對中間慢慢嚟下去，哦，打放起來，再強用眼神坐喺到我哋咧右腳過後呢，我哋咧左腳調放起來，腳掌踢出去，腳盤傾下去，
变喺天内下，再一次下去嘅時節，腳站下來。而家呢，我同觀眾朋友做嘅示範呢，係我哋嘅手變下來過後，嚇，我哋嘅腳同我哋嘅肩頭同法，我哋嘅雙手拿好起來，一個動作就係搓我哋嘅手，而家做嘅分解動作嚇，手巴掌搓手嘅，呀，變喺我哋嘅腰嘅項。我哋呢腰嘅點呢，當我點我哋呢虎頭嘅隻耳，我哋眼神是把輕輕搓一下，同我哋呢腰嘅用手把掌嘅手氣搓一下，搓嘅手嘅，我哋眼神打出嚟，打出嚟過後記得咯，我更加對右腳開始做，我眼神一條移到我左腳，我喺拉下坐穩呢，我那數腳。數我右腳放起來，我哋可以做分解嘅時間呢，我可以先做安尼吸氣，同氣頭吸得到我哋腰嘅項，再變下來，再打開來。而家呢，我哋呢眼神呢，喺我哋呢腳項，右腳嘅時間，眼神呢重量喺右腳，我哋分解動作呢喺左腳呢變鬆嘅拿過來過後呢。我哋氣頭吸爆嚟過後，我哋呢腳掌呢慢緊扭放起來，慢緊踢先變下去，打開來。作為基本，我哋可以企穩嚟過後，可以企穩嚟，我哋拿來做踢腳掌嘅動作。踢腳掌嘅動作呢，但係我拿來分解嘅時間，我拿同大家人講一下。我踢腳掌嘅時間，你要踢，我哋練嘅腳掉放起來嘅時間，人家腳掌踢出去呢，我哋記得，我哋嘅眼神呢，企喺呢一隻腳過後呢，我哋呢一隻腳變鬆嘅時間，第一，我哋腳掌踢出去嘅時間，我哋嘅眼神向後背一下，向後背呢係撐對我哋嘅腰骨，幫我哋嘅眼神有一個支撐嘅力量。力量係嚟過後，我哋腳盤傾下去，我哋冇穩唔怕，我哋嘅腳趾對下天嚟，面對我哋嘅天嚟向豎起起來，再掉起來，吸氣吸飽，我哋嘅眼神輕一下，再腳變下來，眼神打出來，腳再打開來，我哋繼續嚟運作呢，會復發我哋嘅腰骨，我哋嘅心臟呢，我哋嘅肩胛，我哋嘅心臟嘅陽氣，所以再撞起起來，我氣泡爆出來，氣泡過後呢，我喺腳掌呢，踢出去嘅時節，記得咯，踢出去嘅時節，眼神是把向後背，向後背一下，我喺腳盤呢傾下去，腳趾傾下去，傾下去過後，我哋喺豎空嚟，冇眼神冇穩。腳可以對下天嚟，腳對下天嚟過後，我哋呢綁轉來嘅時間，那再一次豎空起來，再一次豎空嘅眼神再輕一下，腳再變下來對下天嚟，再打開來。安尼呢對我哋企嘅動作呢，第一，我哋可以天天嚟練，我哋企嘅穩度，左右腳嘅穩度，企過站嘅呢，我腳呢那掉空起來。掉起來可以天天呢，送出腳掌送出去嘅時間呢，我哋嘅眼神是把向後背，輕一下我哋嘅腳盤，腳趾向前面傾一下，我哋會往到下來嘅時間，我哋嘅腳趾對一下天來，對下去我哋穩呢，乃在縮嘅前面縮進來。縮進來，我哋再綁好起來，再一次下去，再打開來。我哋按嚟做嘅用意呢，與分解用意呢，就係幫我哋嘅腰骨，我哋嘅腰嘅利用我哋氣頭吸飽來嘅時間，我哋按嚟撐下去，佢一撐下去，氣頭冇法吐到我哋嘅腰嘅嗬，啊利用我哋嘅腳呢，掉對切頭項掉放起來，掉放起來呢，我哋氣頭壓縮嘅時間會到我哋嘅腰嘅項。
所以當按摩當我哋呢搖嘅方嘅時節，我哋呢腳掌呢踢出去，腳掌踢出去呢，我哋呢眼神對我哋呢數，我哋呢數線，撐對我哋呢搖嘅搖骨，我哋腳盤沉下去嘅時節，變上來，變嘅天嚟下，我哋變嘅天嚟下，嗰度我哋嚟縮起起來，沿對我哋天嚟腳趾沿到天嚟縮起起來，都樣換嚟。我拿同我哋呢腳再調一下，調一下再按起頭再去按摩我哋呢腰嘅，我哋呢腰嘅復發過後呢，我哋呢眼神也會過好。所以人講腰嘅嘛係個重要，係解脫嘅體一個生長好。所以我哋做嘅時間呢，我哋記得我哋呢眼神去換，我哋呢松樹插喺我哋呢。搖嘅方，有人講我唔定係搖嘅點啦，一搖標啦，我哋呢松樹標喺我哋呢後背，我哋呢虎頭方嘅加意，所以做嘅時間記得我哋呢愛換嚟過後，去都市吸包嚟過後，睇下我哋可以先做呢動作，標上嘅再吸包嚟。再表上嚟，我哋可以先做呢動作，做得到我哋呢眼神可以，我哋呢兩隻腳可以單腳起嘅時節，那做腳掌踢出去嘅，腳掌踢出去嘅，豎放起來，我哋做嘅呢兩隻腳做呢，同樣腳掌踢出去嘅，掀下去再豎放起來。過來呢，我同他講人講嘅呢。做連續動作，連續動作呢，首先呢，我哋呢手把掌要先搓手嚟，搓手嘅過後呢，用我哋呢手把掌嘅手去溫手我哋呢腰嘅，稍微搓一下溫手我哋呢腰嘅，好嘅呢，連續動作做嘅時間，記得我哋呢眼神企穩嚟，起頭吸包嚟。腳掌踢出去，腳盤傾下去，腳趾對天嚟豎放起來，再飆一下下去。根本咧動作向前學位嘛，喺學位呢，要記得每日同先生來運動一下，我哋呢眼神同精神會變得更加好。天堂，下一次哪來了？